開咗1個鐘頭嘅車都要過嚟食嘅大排檔，喺廣州番禺呢一間普通又好食、超高性價比大排檔，實惠又量大啊！周末係咪都排晒長隊啊？周日都排隊嘅。我覺得呢一間店佢裝修完之後咧，都有啲唔似大排檔。係呢度係 Gigi，今日咧嚟到廣州番禺，食一間人氣好火嘅大排檔。Go go，出發！呢間店咧5點半就開鋪啦，一般佢嚟遲少少就要排隊啦。3位。揾個靚位，我想坐喺邊啊？想唔想食蟹啊？今日16蚊塊一隻喎。嗱，頭先咁樣立一眼睇，糖水檸檬茶湯都有，價錢係超級無敵感人。你確定我哋嚟咗嘅係廣州？咁我哋叫咗呢一啲薑葱炒蟹、炒花甲、雞翅、大生蠔同埋蒸雲吞。我驚眼副口罩都好啦，睇下佢上嚟嘅份量點樣嚇。OK，落單205蚊，食大排檔點會冇走趁住咧？暖粒粒，入邊成個人都舒服晒啊！蒸生蠔大隻58蚊，佢嘅個頭咧，我覺得都係算好大噶啦。呢個生蠔好正，再搭配埋佢一個豉油碟，真係夠滑夠嫩又冇渣喎，而且咁大隻食咧，真係好爽。再試下呢間店嘅 Top 2蒸雲吞，佢成碟嘅擺盤好靚啊，整整齊齊，係夠晒薄嘅，好食噶，好有肉香嘅味道。我哋喺評論區咧，話之前會好有嗰種鹼水味，啲人係好中意嘅。翻新完之後咧，啲鹼水味少咗，就差咗啲意思。原來啲老果人中意食晒啲老味，我反而食呢個雲吞食開胃喎，豉汁炒花甲。哇！你咁樣睇咧，佢啲醬汁已經係鋪滿晒啦。佢有好香嘅豉汁香味，佢啲花甲咧係處理得好乾淨，寫身係冇沙嘅，有少少嘅偏鹹。有冇朋友仔知道佢呢個係咩蟹嚟㗎？佢嘅肉睇起身好多啊，特別係呢一隻係有帶膏㗎。我見啲雞翅咧都好多人點啊，我覺得佢有幾種翅咧汁水少一啲，其他菜我覺得係更加出色一啲嘅。呢度咧千人千味啦，但係如果你衝住呢個價錢咁樣嘅份量嘅話咧，都已經非常之滿足啦。嗱，做人咧最緊就開心啦。今期呢一間中山南頭要本地人帶路先知嘅甜品茶餐廳，竟然係牛雜煲出名。係呢度係Gigi，今日咧嚟到中山南頭食一間甜品茶餐廳啊！個個出發！呢間店不務正業喎，佢咪做開甜品茶餐廳嘅咩？牛雜火鍋、排骨飯都有得食喎。你好，3位，我們坐這邊吧。哇！佢呢度咧火鍋煲、牛扒、豬扒、雞扒、老火靚湯都有，應有盡有。我哋賣得最多嘅就係牛雜煲啊！好似你今日4個朋友一齊嚟嘅話，可以點我哋呢個套餐啦，108蚊。跟住甜品咧，有冇推薦甜品？甜品嘅話，花冰啊、雙皮奶呢啲，我哋係用順德水牛奶做嘅。牛雜煲套餐，佢一個係醬香味嘅，佢個嘅牛雜煲咧係冇放嗰啲牛肝同埋牛肺，主要係放嗰啲金錢肚啊、牛腩啊、牛筋同埋啲牛腸嘅，味道係啱啱好，個醬汁好濃郁，唔下飯。五指毛肚嘅豉油雞啊，呢個雞用嘅係啲清遠雞嚟，佢皮好爽口彈牙，而且佢啲五指毛肚味咧好突出，跟住再食到嘅咧係佢豉油嘅鹹鮮醬香味。佢呢個榴蓮餅咧係用真嘅榴蓮果肉同埋芝士，食起身真係好香脆啊！芒果雪花冰，啲芒果好甜啊，佢上面咧仲放一啲脆波波，脆波波裏邊係啲脆嘅馬蹄，佢嘅冰咧係放甜牛奶落去做噶，唔係放淡奶。佢啲雙皮奶都係當當當嘅，一個雙皮奶好滑啊，而且佢嘅奶香好濃郁，甜度係啱啱好嘅，同順德嘅有得比。我覺得呢一餐嘅正餐同埋下午茶小食咧都做得好出色噶，特別係佢一個牛雜煲。嗱，做人咧最緊就開心啦。喺順德呢一間幾乎零差評嘅燒鵝店，要提前1日打電話預約先可以食得到啊！你們正常1天可以賣幾斤？大概5日。禮拜天本地人多還是外地人多？外地人多。我哋落單到上餸都食完啦，20分鐘唔使啊！係呢度係Gigi，今日咧嚟到順德食一間預約制嘅燒鵝啊！個個出發！嗱，佢度早市咧11點做到2點，晚市係5點鐘開始做到8點半，呢一種風格對路。個個吧，你好，有預約嘅，裏邊係咩啊 ？OK，變啦。叮燈呢個第2個，裏邊係咪啊？好嘅，菜單就係呢一啲噶啦，係咪啊？就冇其他噶。咁我哋再加一個滷水上拼鴨腎啦，再加個時菜。時菜今日係乜嘢啊？有墨菜，咁就油麥菜啦。幫我搶先啊！我想買塊，可以點佢？可以啦，可以上噶啦。我哋今日咧，我哋提前係叫咗半隻嘅燒鵝。如果你嚟遲陣生意太好嘅話咧，
唔預約一定食得上噶。我睇下佢呢個燒鵝好多汁啊，啲鵝肉嘅皮咧薄到透光啊，薄薄脆脆嘅。我講我呢一隻有少少瘦一隻，肥啲咧更加正。食燒鵝肯定要嚟翻支靚嘢啦。呢隻酒咧入口好柔順，飲起身完全冇負擔噶。搭埋呢個燒鵝嘅鹹甜味咧，解漏又過癮。嚟翻隻鵝髀先，呢個肉好正。雖然食起身呢一隻鵝佢係偏瘦少少噶，依然都係食得出佢呢個鵝肉嘅香味。滷水醬拼鵝腎，哇！呢種天真係要趁熱食啊！凍咗嘅話就冇咁好食，啲滷水味唔係好夠入味，都係啲鵝肉好食啲。順德人食燒鵝咧，果然係講究啊！嗱，做人咧最緊要就開心啦〜